內地節唔使憂，灣區甄選幫得手。Hello，大家好，我係今一期主持 Lala。咁 Lala 今一期咧就嚟到我哋中山伙記開發區呢邊咧，係分享嘅一手樓盤俾各位觀眾朋友啊。咁呢個屋苑咧叫做鴻銳一品啊，哇，聽到個名咧就知道係非常之高端大氣嘅一個屋苑啦。咁現時咧 Lala 咧就喺呢個屋苑嘅園林會所呢個位置啦，即係呢個園林會所咧真係吸引咗我個地方，即係好多個地方個點喺個位置啊。咁佢係中山唯一一個國家級標準打造嘅一個恆溫泳池，同埋呢個係無邊際一個泳池啊！哇，中意游水嘅朋友仔嘅話咧，真係一年365日咧都可以喺屋苑樓下會所去游水啦。咁同埋咧係唯一一個咧係6米咁長扶梯入戶嘅一個屋苑喎，同埋咧係又係中山唯一一個咧係新亞洲度假式嘅一個園林嘅一個設計喎，哇！咁多個一個唯一啊，好嘅，咁跟住我哋鏡頭嚟睇一睇呢個屋苑嘅一個會所同埋園林先。好嘅，咁剛先咧，我哋講咗咁多個唯一啦，咁現時咧就入翻到嚟我哋呢個下沉式嘅會所泳池呢度，咁呢個咧就係無邊際嘅一個係戶外個泳池啦。你見到成個園林咧，真係好似度假風咁樣嘅。真係好靚仔嘅一個係皇家級別嘅一個園林嘅一個設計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恆溫泳池啦。咁成個泳池嘅話，真係有恆溫泳池啦，有室外嘅戶外泳池啦。咁真係中意游水嘅朋友嘅話咧，買呢個屋苑咧，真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福利啦。好，再跟住我哋鏡頭嚟睇一睇我哋會所嘅其他嘅配套先。咁成個會所嘅配套嘅話咧，佢有呢個咖啡室啦，同埋咧係有呢一個健身房啦、瑜伽室啊等等，同埋有呢個係網球場、匹克球館，哇，好正嘅！咁多健身嘅一個場地會所，就喺我哋屋苑樓下嘅會所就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噶啦。咁跟住我哋鏡頭過嚟睇一睇先，成個會所都係好大嘅。好嘅，咁剛先你介紹咗我哋戶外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我哋會所裏邊嘅呢個咖啡室裏邊嘅，咁裏邊嘅話咧，即係呢度都有成4000方咁大嘅一個會所配套啦，咁裏邊有咖啡室啊、瑜伽室啊、健身室等等嘅，咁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呢個咖啡室，其實真係幾寫意，同埋咧真係好舒服咯，坐喺呢度。咁闊落個地方，就喺我哋屋苑樓下個會所就可以享受到呢個飲咖啡啊、下午茶啊呢種，同埋咧可以望出去咧就成個呢個係度假式嘅一個園林啦，即係有呢種係東南亞 feel 嘅呢種感覺嘅一個園林嘅配套，所以好舒適啦，坐喺呢度飲咖啡。咁呢度係屋苑樓下喎，正係自己屋苑樓下嘅會所喎，即係都唔使話出屋苑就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噶啦。好，一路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好啦，咖啡室隔籬咧就係我哋個健身房啦，因為現時見到都係有唔少嘅業主喺度健身喎，我哋入翻嚟睇睇呢個健身房先。哇，好大啊，同埋咧健身器材都係好齊全啦。咁啊，哇！呢啲健身即係中意健身嘅朋友仔咧，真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福利啦。屋苑樓下有咁大咁靚仔有健身房喎，依家好多業主喺度健身啊！就喺我哋呢個會所啊，即係隨時都可以成為網紅打卡點啊！即係到處每一個角落同埋每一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有特色嘅一個園林景啊！好嘅，咁咧今日一個上晝咧都係喺度行呢個園林啦，同埋咧係行呢個會所啦，即係行咗一個上晝都未行得晒嘅。咁咧呢個咧係中山首個唯一一個咧係
新亞洲度假式嘅一個園林啦，非常之有東南亞 feel 嘅。咁我左手邊呢邊咧就係無邊際嘅一個泳池啦，同埋係恆溫泳池嘅，即係365日都可以游水噶啦，哇！即係皇家級別嘅一個園林啦，再配埋咁齊全嘅7星級嘅一個會所啦，哇！正啊，真係喺自己屋苑樓下就可以足不出戶就可以呢度一條龍嘅一個配套啦。接落嚟咧，今次我哋鏡頭咧，我哋要睇一睇呢個屋苑嘅一個戶型啦。咁佢有110方嘅3房兩廳，兩衛係前朝南嘅，仲有一個係118平方嘅大橫廳，大長陽台係望而臨景嘅，又係3房兩廳兩衛嘅一個戶型啦。好嘅，咁接落嚟跟住我哋鏡頭上去睇一睇110方呢個戶型先。好嘅，咁現時咧，我哋就上到嚟呢套示範單位嗰度啦。咁呢一套嘅話咧，係前朝南嘅，係110平方，係做咗3房兩廳，係兩衛嘅。咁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呢一套110方嘅示範單位先。咁咧，佢呢個一手個開發商嘅話咧，佢係精裝現樓發售嘅。咁你求精裝嘅話，睇翻嚟佢呢啲精裝修嘅交樓標準先。咁佢一個子母門嘅交樓標準啦，同埋咧係呢啲智能嘅智能門鎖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喎。睇上去呢個大門咧都係比較大氣嘅。好，跟住我哋鏡頭入翻嚟屋企睇睇。咁佢呢個都係餐廳同埋客廳咧都係一體式嘅。咁睇上去咧都係好闊落啦。咁呢個開間嘅話咧係有3.7米嘅開間啦，同埋佢呢個長度咧係有7.3米嘅一個長度㗎。因為餐廳同埋客廳咧係一樣係咁闊，咁咧睇上去咧都係比較闊落啦。咁其實咧喺呢啲位置，即係將來我哋可以喺呢啲牆身餐廳呢啲位置咧，可以做翻個斗頂個餐邊櫃都係冇問題㗎，因為呢啲位置都係夠闊落俾我哋去走動㗎。好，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因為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OK，咁廚房嘅話咧，佢都係呢邊做咗一個咧係全透明嘅一個玻璃門啦。咁跟住鏡頭入翻嚟，咁佢呢度咧都係精裝交樓嘅，都係搭配部分嘅家私家電嘅。咁我依家見到係燃氣酒啊、抽油煙機啊、同埋星盤啊，都係配好晒嘅啦。咁而且係一字形嘅一個廚房啦。呢邊咧係預留咗放單開門雪櫃位嘅。咁廚房呢邊都係有呢個生活陽台嘅。咁雖然細細地，但係咧都可以俾我哋擺嘢啦。同埋咧佢廚房嘅採光同埋通風都係冇問題嘅啦。咁再睇翻嚟我哋嘅客廳呢邊。咁呢個戶型咧係屬於一個係飛機戶型嘅，咁係3間房啊，前朝南嘅，同埋主陽台。咁呢邊係右手邊呢邊係主人套房啦，同埋咧係左手邊呢邊咧係2間客房噶。咁所以私密性咧都係比較好噶。咁再睇翻嚟呢一邊啊，我見到咧係呢一個位置嘅話咧，都係有一個係凹入位咧。咁我哋將來都可以喺呢一個位做翻一個嵌入式嘅一個裝飾櫃，喺呢個位置都係冇問題啦。因為呢啲位置都係預留翻俾我哋去做裝飾櫃噶。咁再睇翻嚟呢一邊客廳呢邊，咁佢係包部分係家私家電嘅。咁依家現時咧係開發商咧有呢個係優惠，俾8800蚊咧就係搭配咧係有呢個家私家電嘅一個搭配嘅。咁你而家你見到呢個沙發啊、茶几啊、電視櫃啊，到時咧都係可以配送噶。好，再睇翻嚟主陽台呢邊，咁主陽台呢邊係前朝南噶喎。咁主陽台咧都係唔細嘅，因為成個主陽台個長度咧都係有呢個3.7米嘅一個長度啦，咁闊度咧都有去到1.8米嘅闊度噶。咁成個主陽台咧都係唔細嘅啦，就算喺呢度放張圓形嘅茶几啊，同埋2張休閒椅啊，都係冇問題噶。咁主陽台前朝南啦，咁睇翻嚟呢個景觀嘅話咧，係真係睇得比較開揚嘅一個遠景咧，係中山嘅城市景嚟嘅。咁呢邊咧係屬於係
火炬開發區啦。咁其實咧，我哋直望過去嘅話咧，你可以見到咧係呢個咧係德寶怡居嘅呢個屋苑嘅。咁而且咧係直望過去咧都可以望到我哋澳豐天宜同埋博愛里嘅一個樓盤㗎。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咧。同埋咧，係過去到我哋 Coco City 咧，都係幾分鐘。咁去到我哋嘅中山嘅輕軌站啦，都係幾分鐘嘅一個路程啫。即係10分鐘內嘅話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即係呢個博覽中心啊、Coco City 啊、富逸城啊呢啲嘅，咁都係繁華商圈㗎。所以咧喺呢一個屋苑嘅話咧，其實咧即係嗰個配套咧係非常之成熟嘅一個配套嚟㗎啦。即係衣食住行嘅配套咧都係已經好成熟㗎啦。好嘅，咁入翻嚟睇翻嚟我哋休息區先。好，咁首先咧就講下我哋嘅右手邊呢邊嘅客房啦。咁啊，呢一間客房咧係其中一間，咁總共係3間房嘅。咁呢間房咧都係有10個平方嘅。咁現時咧你見到係擺咗張米半個床啦。咁其實咧呢啲做翻個斗頂個大衣櫃都係可以嘅，咁而且咧窗都係朝南邊嘅喎，咁咧都係有呢個通風採光嘅明窗啦。咁成間房咧睇上去都係比較闊落，放咗張米半個床，仲放埋個床頭櫃，睇上去都係比較闊落啦。好，咁再睇翻嚟我哋呢個客位先。咁客位咧，其實咧有少少窄，呢個客位有少少細，咁咧佢做咗係一排咧係洗手盆，洗手盆呢啲位置係好闊落啦，同埋又做咗呢個係收納個層架嘅，咁佢都係有呢個通風採光嘅明窗噶。唯一咧佢呢個缺點咧就係呢個門呢個位置咧有啲窄啊。咁佢沖涼房呢個位置咧都係啱啱適中嘅，都唔會話係特別窄嘅，咁就係。唯一缺點就係門呢度有啲少少窄啦，係啊，馬桶呢個位置。好，咁我哋再睇翻呢一個客房先，係呢個係又係10個平方嘅客房，咁佢現時都係擺咗張米半個床，一個床頭櫃，但係同樣可以做到係3邊落床嘅，咁喺側邊做埋個大衣櫃都係冇問題嘅。咁呢邊咧都係朝南邊個景啦，可以係望到中山嘅城市景啦。咁我哋直望過去個屋苑咧就係德寶怡居嗰邊噶啦，同埋咧澳豐天宜嗰邊嚟噶啦，所以咧都係比較遠少少嘅開揚城市景嘅。好，咁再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呢邊先，因為佢成個係飛機戶型，所以咧兩邊嘅話咧都係有一定嘅私密性啦。咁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都係好闊落嘅，有19個平方，咁放張1.8米嘅大床，再放埋2個床頭櫃，同樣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咁再睇翻嚟呢邊洗手間先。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就比客位洗手間闊落好多啦。咁佢做咗一排嘅話咧，係鏡啦、鏡櫃啦、收納櫃啦。咁其實呢啲地方咧，即係可以裏邊可以俾我哋擺好多洗漱用品啦。呢啲地方其實真係可以擺好多嘢嘅，其實好實用㗎呢啲。咁啊，同埋咧，佢呢邊洗手盆側邊都係做咗呢個收納層架嘅，其實係幾好嘅咁樣做。咁同埋咧，佢呢個沖涼房咧都係好闊落，即係佢比客位咧其實真係差唔多大咗係一半差唔多㗎啦，真係洗手間咧好闊落啦。咁呢度咧都係有呢個通風採光嘅明窗嘅。好，咁睇下主人房望出嚟啲咩靚景先。好，睇翻嚟主人房望出啲靚景先。咁成個主人房咧，佢個採光窗咧又比較大啦，同埋咧佢咁大個窗台位都係全贈送面積嚟嘅。咁望出去啲景咧，佢呢度咧望出去都係好開揚嘅一個城市景啦，仲可以望過去咧係遠似嘅五桂山嘅山脈景嚟嘅喎。咁成個主人房啲景都係好開揚靚仔啦。好嘅，咁呢一套單位嘅建築面積係110平方嘅，係3房2廳2衛，係精裝修，係現樓發售嘅。咁開發商現時咧係售價嘅話咧係13,500蚊嘅一個均價啦，而且咧係加8,800蚊咧都係有呢個家私家電嘅一個贈送嘅喎。咁當然唔同樓層都有唔同嘅價，咁現時咧都係有唔同嘅面積喺度發售㗎。咁仲有一個咧係118平方嘅，咁係一個大橫廳大長陽台嘅，咁咧係望言臨景嘅，咁現時售價咧係均價係13,000蚊嘅喎，即係亦都係唔同樓層唔同價啦。咁咧仲有咧係大平層嘅單位啦，咁暫時係未開售嘅126方嘅4房嘅。咁現時咧我哋跟住鏡頭去睇一睇我哋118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先。
好嘅，咁接落嚟咧，我哋就係介紹呢一套係118平方嘅，做咗係大3房2廳2衛嘅一個咧係精裝修交付嘅單位啦。咁跟住我哋鏡頭嚟睇睇先。咁呢個交樓標準咧，同樣同110方係一樣嘅交樓標準啦，都係咧呢個子母嘅大門啦，好大氣啦，同埋咧係智能嘅智能門鎖㗎。咁跟住鏡頭嚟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咁118咧，佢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嘅。咁成個橫廳嘅話咧，開間係有4.7米嘅一個開間，長度都係有6.1米嘅一個長度㗎。所以咧，成個橫廳咧係好闊落㗎。咁就睇翻嚟我哋將來自己點樣去設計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啦。咁睇我哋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係廚房啦。咁成個廚房咧係 L 型嘅一個廚房嘅，咁玻璃趟門咧都已經係做好晒㗎啦。咁廚房嘅話咧，佢星盤啊、抽油煙機、燃氣酒呢啲都配好晒啦。咁都係有2樓呢個咧係雙開門雪櫃位嘅。咁最主要都係有呢個通風採光明窗。其實成個廚房佢光線都好好㗎，因為咧係連住我哋嘅主陽台呢邊嚟㗎。咁主陽台嘅話咧，成個陽台都係有6.1米咁長嘅一個大陽台啦，咁成個陽台闊度咧都有1.8米咁闊㗎，6.1米咁長。哇！呢個長陽台咧係好靚仔一個陽台啦。咁成個客廳個光線都非常之好，因為有一個咁大嘅露地採光明窗啦。咁呢邊呢套單位咧係望延林景嘅，就係望到我哋嘅會所啦，同埋咧係屋苑嘅延林景啦。咁咧再望到我哋如果喺左手邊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隔離嘅呢邊屋苑嘅一個山景去㗎。咁佢雖然咧係望屋企延林裏邊咧係有呢種樓望樓嘅感覺，但係咧佢嘅樓間距咧都係有一定嘅距離㗎，都唔話特別近㗎。咁如果係我哋兩邊坐開望過去咧，都係望得好開揚嘅一個景。好，再睇返嚟我哋嘅休息區先。哇！呢個客廳真係好闊落，成6.幾米咁長咁大嘅一個客廳餐廳。好，再睇返嚟我哋呢邊嘅格局。咁呢間客衛嘅話咧，都係好闊落喎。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客衛洗手間嚟嘅。咁你見到咧，呢度做咗一排長嘅一個鏡櫃啦，即係可以俾我哋放好多洗面奶啊、呢啲啊、化妝品啊呢啲啦，即係好多地方好實用，可以去放啦。因為係做咗4開門嘅一個鏡櫃啊，一排個長鏡櫃。咁洗手盆呢啲位置咧都係好闊落，都可以俾我哋擺好多嘢啊！呢啲咁嘅洗手台，即係好放嘢啊。同埋咧，佢側邊都係有做咗呢個收納櫃嘅。咁同埋咧，佢呢個沖涼房呢個位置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咁其實係比110平方呢個咧係真係客衛嚟講咧，真係好闊落大好多。同埋咧，佢呢個都係有做下沉式嘅。即係一個排水位置嘅沖涼房呢度，咁咧佢都係有呢個乾濕分離嘅浴屏啦，同埋佢呢個位置咧都係有個大嘅窗台位，呢啲都係贈送面積嘅。哇！咁大嘅窗台位真係可以擺好多淋浴用品啦，同埋咧係有一個咁大嘅通風採光明窗，係光線咧都係比較好㗎。好，咁我哋再睇返嚟我哋嘅房間先，休息區房間。咁呢啲房間嘅話咧，其實都係方方正正啦。呢個間房10個平方，就算放張1.5米個床，整埋個衣櫃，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咁呢一邊咧係望延林嘅，望延林呢邊咧都係朝北嘅望延林個一個景觀啦。咁再睇翻嚟我哋呢一邊呢間房，咁呢度係第2間房，呢邊係朝南邊嘅。咁呢間房都係有11個平方嘅，即係放張1.5米個床，再整個大衣櫃。咁佢呢邊嘅話咧，都係有個咁大嘅一個窗台位，都係贈送面積嘅。咁呢邊咧都係朝南邊嘅話咧，就係望我哋嘅中山嘅一個城市景嗰邊去啦。好，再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咧，連埋洗手間咧，都係有呢個19個平方啦。咁主人房呢度放1.8米個大床係完全冇問題㗎啦。咁同埋咧都係有一個咁大嘅一個咧係飄床窗台位係全贈送㗎。咁再都係望我哋嘅中山城市景嘅，朝南邊嘅話，咁主人房呢邊咧，其實呢啲位咧都係預留咗俾我哋做呢個衣櫃嘅，所以喺呢個位置做翻一個訂製到頂嘅衣櫃，同埋沖涼房呢一邊嚟睇下。
咁其實佢呢一個開發商咧，其實咧都係好中意做一排嘅長嘅鏡櫃嚟嘅。咁其實呢啲就比較好啦，同埋咧係收納嘅地方又係比較多嘅。咁呢個洗手盆咧就稍微細翻咗少少啦。咁同埋咧沖涼房呢個位置咧都係啱啱好，又唔算話好窄。咁佢呢邊都係有呢個採光個明窗嘅。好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總建築面積咧係118平方嘅，係3房2廳，係兩衛，係精裝修，係現樓發售嘅。咁咧佢依家嘅售價係13000蚊嘅均價，當然唔同樓層咧都係唔同嘅價格啦。現時嘅話咧，俾8800蚊咧就可以搭配家私家電㗎啦。哇，都係喺呢個咁市中心嘅位置嚟講嘅話咧，咁呢個價錢咧都係屬於係比較靚仔㗎啦。咁最主要咧，佢呢個單位咧有一個咁長咁大嘅橫廳啦，同埋咧係有個咁長咁靚仔嘅一個主陽台啦，同埋咧係會所嘅園林啦，係即係中山首個係新亞洲度假式嘅一個園林配套㗎。OK， 咁如果係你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朋友仔嘅話咧，可以聯繫 Lala 啦。咁如果你身邊有呢個親戚朋友想要了解係中山市區火炬區呢邊嘅一手樓盤嘅話咧，都可以將呢條視頻分享俾你身邊嘅親戚朋友仔睇㗎。咁啦，今期咧非常之多謝各位觀眾朋友仔嘅收睇同埋分享啦。咁啦，今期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